先拔頭籌啊，張琪。我咁撚叻嘅你，好撚橋，好嘢，真係我。對紅油，跟住有番條。先拔頭籌啊，Jackie。廿幾？點解係嚟往啊？多唔多啊？廿幾咯，但係要撈機。撈機，好。喂！你吊底定咩啊？底。我咩製造嘅？斤零喎，2斤都冇啊！咩嚟啊？紅油啊！喂，唔還拖嘅？有冇嘢㗎？我打咋？紅油，紅油啊！紅油。喂，屌港水 size 嚟㗎！港水 size 嚟㗎！係咪港水 size？喂，快做啲，快做啲。喺前面有啊！屌你老攞撈機仔得啦係嘛？條仔啊條仔石蚌啊！又係石蚌。石蚌啊！嗱都係條仔仔嚟啫嘛。哇咁撚叻嘅你！好撚勁喎今日你！喂點解石蚌咁細條嘅？係咯。屌鳩你啊！有咁細條嘅咩？屌鳩你啊！人頭一條石蚌啦今日要。好嘢，石蚌。
係咪石糖啊？有石糖啊？哇！咁撚紅區啊！咩嚟㗎？紅油夾。又係你啊，全！係啊，我最合啊，最合啊！我發達，到得多，買得平。屌你老味，我夠條仔啦，加蛋，可能一喺度咩？冇喐過啊，可能差。又係紅油啊，好紅啊，仲要。有仔，又一條鬧驚驚。啲啦呢條，紅啲。有紫紅啊！喺邊啊喂？睇唔揾到條魚啊喂！紅油，咦但係好紅喎！喂，港水嚟嘅？港水嚟啊！港水紅油都有翻條。好。真係石蚌。我頂，細條都好啊，細條都好啊。係啊。又係佢，石蚌啊？梗唔係啦，你又係佢啊嘛？以為你石蚌啊嘛？點啊？第二個品種喎。我都係咬俾你嗰邊。就落去一路，我得嘅，我都過唔到有佢。你有你嗰啲裝嘢嘅咧。呢度8、9斤喎。白身嘅，哇！嚟喎，你再買好食啊？嚟喎。Jackie 有中啊，雞仔做魚脷。
我去。在邊。喂，你吊底又有，我吊底又冇嘅，點解？咪個人街多大少少呢條？肥雞啊！3斤，呢啲落去刺身咯。雞啊！到咗我放。哇！打流班啊屌！快！好撚大條班啊！勾住嘴皮啊！快！哇！文龍啊！雲龍啊！點解你會中到㗎？我都唔知啊！哇！真係啲斤兩。正。有嘅。黃立倉啊！黃立倉喎。等我。哇！仆街反轉身咗你請，華麗轉身啊！好啊！黐線嘅。3條石蚌，黃立倉、泥黃，有啲43條紅油，泥黃、黃立倉、宏龍。係啊，3條垃圾嘅。呢啲白點魚啊，最難食啊！最難食啊！呢啲啊，唉，唔好食嘅。垃圾。有啲雞，唉，啲雞仲喺個倉度未攞出嚟，黐線嘅。呢個傻嘅，阿全啦。呢個Marco傻嘅，14條紅油，癲嘅。阿船長。如果大家都係中意釣魚，又或者中意睇釣魚片嘅，都可以 CLS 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